埋啊，不粒不。搬晒埋嗰啲嘢。搬晒啦，人都搬埋。哇！原來租一次狗要咁大工程，3盒工程都冇咁犀利。係咯，唉，辛苦晒。而家一隻喺出邊，其他喺晒入邊啦。有2隻啊。兩隻喺出邊。係啊。咁樣嗰兩隻咧，就係成日喺出邊嗰兩隻。係咩？應該我哋捉閹嗰2隻，但唔係喎。係一隻係閹一隻，一隻係狗嘅仔嘅細路仔，一狗 B 嚟嘅。不過都係嗰個狗 B 係仔嚟嘅。哦。就一隻黑色咧，最尾先入嗰個咧。即係話而家剩翻佢而家新 B B 得2隻啫，係嘛？生2隻啫。你及住佢啊，唔好俾佢俾人啊，唔好俾佢俾人啊嚇。咪應該佢啊。有2隻死咗，2隻喺度。嗯哼。咁啊，遲啲隻狗啦閹埋佢。係咯係咯。咁嗰2隻如果係仔嘅。生4隻咁少嘅咩？睇手係咯。有咁少嘅嗬。係咯。嗰2隻如果係仔嘅。打翻你逗住啊！嗰2隻係仔，咪由佢咯。如果女到時睇下點同佢再閹埋佢咯。係啊。最驚佢話唔閹你成手嘅啫。我驚佢閹埋嚟生咁你就死啦。我驚佢又攞咗俾人啊！一個北美10。佢係會俾人嘅喎。唔好俾佢揾俾人啊！你話你攞啲狗仔俾人，你話我哋想有人要狗女啊！